今日呢段話講人生嘅意義，非常有意思，分享俾你。佢話牛好大力，但係效率低；馬跑得快，但係冇耐力；驢仔呢，算係攞到個中間位啦，但係脾氣就好差喎。我一直喺度諗，有冇一隻畜生可以集齊晒佢哋所有優點呢？直到頭先，我喺塊鏡入邊見到自己。人一世為咗個瞓覺嘅地方，成世都瞓唔安樂；為咗架代步嘅車，結果自己困喺原地；為咗慳錢，食又唔敢食，使又唔敢使，最後錢冇儲到，連快樂都冇埋。如果銀紙一日少過一日，你就會好慌；但係條命一日短過一日呢，你反而唔在乎喎。你成日睇住個荷包有幾多錢，點解唔計下自己仲有幾年命呢？人生苦短，本嚟就係做緊減法，邊有咁多聽日呢？我哋係嚟呢個世界體驗生命噶嘛，唔係研究點樣完美噶。來去匆匆，唔係有錢有面先至叫成功，吃喝玩樂都未必係嘥時間。最緊要係你開唔開心。房屋萬間，瞓覺都係得6尺床。良田千頃，一日都係食3餐，攞唔到嘅你就放低，錢財再多都帶唔走，健康同快樂先至係最值錢。畢竟嗰張通往終點嘅車票，邊個都退唔到票㗎。如果你都認同嘅話，就睇下我嘅第一條視頻啦。